哋嚟到第6位嘅參賽者啦，佢就係樂信賢，佢嘅參賽歌曲係《會再見的》，掌聲。大家好，我叫樂信賢，我咧都係讀社工嘅，我揀嘅歌係《會再見的》啦。因為我覺得即係距離遠咧，就唔代表係大家喺要別離，即係只要大家心裏面有大家個人都係依然會見面嘅，所以送呢首歌俾大家，《會再見的》。It's not the time for us to say our goodbye.
見你唱得好肉緊，好有感情，係咪諗起一啲離開咗香港嘅朋友仔嘅？係咪都好有好多位朋友都已經同你分別咗，係咪？但係就冇真正嘅別離。好啊！呢、個時候咧，我又邀請3位評判俾下意見，留同學喎。先請 Joseph 唔該。好唔該，咁我覺得同學把聲係我好中意嘅。我諗第一樣嘢好有磁性，吸引到我好集中聽你嗰首歌。我覺得如果你唱譚詠麟嘅歌應該都幾好聽。同埋我感覺到你係好有感情去唱嗰首歌咯。咁就所以我會覺得係對我嚟講係都吸引嘅讚咯，會係。咁我覺得你可以繼續去朝住你嗰個嘅風格可以去進行咁樣啦。如果得到一個好嘅老師，可以揾佢哋兩個 OK。唔該晒。Thank you。好好啊，我覺得佢咧頭先本身聲線又係好好啦，好厚啦，好靚啦，啲高音啊各樣嘢好似去得好揮灑自如，唔覺得你好辛苦咁啊。但係咧，你最 touch 到我一樣嘢咧，就係頭先你好似同我講故事，好似同我講嘢咁。